買中老年嘅奶粉幾錢啱啊？嗱，我哋呢個原料咧就只有一個生牛乳啊，3歲以上嘅人群咧就可以飲噶啦。我同你講，飲過未？我想問下你哋自己講啦。你哋平時買奶粉係咪要90幾蚊一盎，100蚊一盎，200蚊一盎？缺某鈣嘅人你自己睇睇，係咪？但係今日我同你講，我哋呢罐奶粉係咪？你哋平時買係咪99蚊一盎？係。我同你講。我而家咧就只有18份嘅庫存，18份嘅係俾你哋試嘅，係俾你哋買嘅。平時飲開奶粉嘅，你可以買，送多一盎俾你哋，咁大盎，99蚊99蚊一罐，我只有18份嘅庫存嚇，你自己搶，唔係臨期啊！阿梁仔係咪臨期啊？唔係臨期。唔係臨期，只係俾你試嘅咋，冇68嗰啲嘢嘅。因為呢個產品比較貴，佢99蚊本來一罐嘅，佢送多一罐。我已經飲過啦，好好飲嘅，真係好好飲。我今朝先飲過。嗱，平時咧，你哋識沖先啊？咁多水左右，匹4羹啊！120毫升咧，跟住你匹4到5羹就得噶啦。跟住而且同埋咧，佢呢個好好飲嘅，我同你講，冇任何添加，冇蔗糖。佢冇任何添加㗎，冇蔗糖㗎，奶甜味嚇。佢係直接佢呢個咧，佢直接就係鮮牛奶直接一次過噴成粉啊！直接用佢嘅工業技術直接噴粉，佢唔經過任何其他嘅技術啦。而且同埋咧，佢冇即係唔會話。你攪勻佢之後。嚇，係可以掛杯嘅，即係佢係真係啲靚嘅牛奶，佢先係可以掛杯嘅，你可以睇到。嗱，你睇下靚嘅牛奶佢係可以掛杯嘅啦，唔靚嘅牛奶佢唔可以掛杯嘅，你睇唔睇到？嗱，我同你講啊，18份嘅就係牛奶嚟㗎嚇。你屋企有老人家嘅，需要補某鈣嘅，零蔗糖，冇任何添加，空糖嘅寶寶都可以飲㗎嚇。呢個唔係止汗露嚇，呢個係牛奶嚇。小朋友都飲㗎嚇，連我哋隔離嗰個小朋友3歲佢都飲嘅，我話俾你知。一罐嘅話係700克嘅，跟住而且同埋咧，佢呢個嘅話，即係飲起翻上嚟咧，佢非常之絲滑，而且同埋咧，絲滑順，得18份咋，我已經上咗啦，準備好未？1、2、3，上車。好。葉黃素啊，葉黃素我等佢查一查先得啊，煙桃姐，你咪買咗啦咩？你買咁多嘅？嗱，你哋平時飲開嘅，屋企有阿爸阿媽啊，條腰彎腰嘅，同埋咧你可以加埋我哋嘅蛋白粉入去飲。特別係我哋嘅蛋白粉咧，你都知道我哋嘅糖高嘅人咧，我哋可以適當飲啲蛋白粉，因為佢可以咧幫我哋嘅糖過快咁代謝出嚟。咁我哋嘅糖係咪唔會咁高啊？冇錯。啱唔啱？我哋呢一個奶粉咧，佢係你哋平時都見我講嘅，我有68份，我有100份，但係點解佢得18份咧？因為佢一盎佢就值99蚊。你哋平時買奶粉你見唔見嘅？因為好多奶粉咧，佢掛唔到杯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個蛋白質含量低啊！我哋呢個有24%嘅蛋白質含量，非常之高。係啊，我哋啲蛋白唔夠嘅嗰啲中老年人啊，痔瘡高冇啊，平常。凍飲得唔得啊？我唔知啊，阿條偉。55度。佢用55度左右嘅水。5度水左右嘅水啊，乜嘢嚇？你睇下我哋你睇下我哋呢個用溫水啊！頭先小婉你都睇到佢用溫水嚟沖嘅話咧，佢都唔會結塊，因為我哋呢個。佢係冇聲冇騷味嘅，我同你講。然之後咧，佢係用乜嘢技術咧？低溫技術咧，噴成粉，直接成為我哋嘅奶粉啊！大佬，你要食乜嘢啊？零蔗糖，冇任何添加。